大家好，高達講歷史啊，就係秦始皇篇嘅第8集嘅。咁啊，上一集咧就講到有一個本書咧，就係叫做呢個《雲夢秦簡》。咁有啲人話喂，呢啲咩嚟㗎？未聽過本咁嘅書嘅。咁其實咧佢就嚴格嚟講就唔係一本書嚟嘅，佢咧其實係一批竹簡嚟嘅啫。咁咧就係1975年咧12月啊，喺呢個湖北省嘅叫雲夢縣啦。咁咧就係一個秦墓嗰度出土嘅。咁咧亦都有啲人叫做睡虎地秦簡，因為嗰個地方就叫睡虎地啊。咁啊雲夢縣亦都有啲人叫雲夢秦簡。咁呢批竹簡咧，其實係記載咗當時嘅法律同埋公文啦。咁咧就其實係一位據稱叫做喜啊，就唔知姓乜啦嘅人咧所寫嘅。咁但係呢個人咧喺秦朝嘅時候嘅一個官嚟㗎。咁啊應該係喺做一啲關於法律嘅工作嘅。咁呢啲咧，其實呢批竹簡咧就係一啲嘅工作上面嘅文件嚟嘅。咁你話啦，喂，呢啲咁嘅竹簡係咪即係個 credibility 係點樣樣啊？咁其實咧都一般咧，依家暫時都相信係可靠㗎啦。因為咧佢內文咧其實係寫秦算嘅。咁應該咧呢個人咧生活嘅時間咧係喺呢一個戰國嘅晚期同埋秦始皇時期，咁即係我哋依家講緊嘅時期啦。咁裏面咧都包括好多好有趣嘅東西嘅，包括秦律18種啦，有一篇叫做效律啦，就係講點樣去即係對於當時嘅士兵嘅裝備嘅規定同埋管理嘅方法啦。秦律雜抄咁呢個聽名都知啦，即係秦朝嘅法律啦、法律答問啦。咁亦都有一個咧就叫做封塵式嘅文章，就係關於即係點樣去查案咁樣嘅。咁其中最重要咧就係有一個叫做編年紀啦。編年紀咧就係好詳細咁記載咗咧係秦滅六國之戰嘅時候，同埋咧即係嗰陣時發生嘅事嘅。咁其實比起史記咧係記載得更加詳細㗎。咁啊後面仲有一啲咩仲有好搞笑為利之道喎，有一篇叫做教你點樣做官喎。你有興趣做官就可能我哋睇下。咁你話點樣可以揾到咧？呢個其實有本書寫咗㗎啦，已經係有個日本仔寫嘅。唔知點解即係呢啲咁嘅研究咧，好多時都係日本人行先過我哋啊。佢哋了解我哋嘅歷史啊，仲好過我哋自己中國人嘅。工藤元男咧寫咗一本書叫《睡虎地秦簡所見秦代國家與社會》咁。如果大家即係對於即係喂係咪老作㗎你咁樣，你可以去揾一揾呢本書嚟睇。咁我都即係立過下呢一本書嘅內容咁樣先，所以先揾得翻咧上一集所講啊，昌平君叛秦嚟到咧即係挫敗咗秦國滅楚嘅大業咁樣樣嘅。咁咧就呢一集咧就要講一講王翦滅楚嘅經過啦。咁啊，但係咁即係終於都頂唔順啦。呢個楚國就即係俾呢個秦所滅亡啦。咁睇個經過係點樣樣？咁上一集就講到咧，楚國就收復翻即係兗陳為中心嘅地方啦，仲攞多咗地喎，大佬係打咗入去原本韓國嘅境內喎。咁而且李信慘敗啦，令到嬴政咧就有啲驚開始覺得好冇乜面子喎。因為其實即係起用李信做統帥，同埋貶斥呢個昌平君去兗陳咧，其實都係佢自己決定嘅。咁佢就要自己咧係去到呢個汾陽呢個地方揾邊個咧？就係揾之前咧即係俾佢搞到好冇癮、告老還鄉嘅王翦喎。咁就叫王翦翻出嚟咧就領兵攻楚啊！咁王翦咧其實都知道呢隻燙手山芋嚟嘅，喂，唔好啦，搞我啦！即係我年老多病，唔好叫我去打啦。咁但係見到嬴政咧就即係好似面色咧就唔係幾好睇喎。咁死啦，好驚喎！大佬名好似白起咁樣俾人即係刺死喎，大鑊！咁好，勉強都去打啦咁樣。但係佢話咁，你要俾60萬人我即係20萬咧就唔夠攻楚國嘅。而且咧60萬兵咧要全權歸去指揮喎。咁呢個嬴政咧都一答應，親自去到霸上去王翦嘅大軍送行。咁霸上呢個地方後來喺即係秦末嘅時候咧，都係曾經係一個重要嘅地方，因為呢個劉邦同埋呢個項羽咧都喺呢度即係相遇過嘅。
咁為咗消除呢個嬴政嘅疑心啊，呢個王翦都幾攻心計喎，就話啦：喂，我大王，我征戰多年都未能封侯，咁可唔可以俾啲良田美澤啊、園林池苑嗰啲我等我啲子孫咧都可以係即係有得嘆下咁樣。而且大軍出征期間咧，亦都不厭其煩咁啊，連續5次派呢個使者翻去朝廷，希望賜予良田。咁啊，呢個其實個心理就即係相當明顯啦。其實佢係即係好希望即係嬴政覺得咧，佢唔會好似昌平君咁樣去叛變啦咁樣。好啦，咁啊去到秦王政23年啦，王翦率領住60萬大軍啊，沿翻之前李信攻楚嘅行軍路線，直撲郾陳。但係咧，亦都係久戰而即係苦戰啊，久攻不下喎。好啦，咁而就去到23年嘅4月啊，就同昌平君一樣，為楚國公子同係即係做係本身係楚國人而仕於秦嘅昌文君咧，就戰死咗。咁但係另一路嘅秦軍咧，就打到去壽春嗰度，就俘虜咗呢個楚王啦。咁啊，然之後咧喺24年嘅3月，即係再過咗一年，打咗成年啦，終於咧攻破咗郾陳。咁嬴政咧又出嚟執死雞啦，又親自咧出巡郾陳喎，以震懾嗰啲即係反對秦國嘅人啦。而昌平君喺收到楚王被俘虜之後咧，佢咧就係撤出咗郾陳噶啦，就被呢個楚軍嘅大將項燕立為楚王。咁呢個項燕當然後來佢嘅後人都會再出場啦，大家即係耐心等候。喺淮南嘅地區咧，佢哋咧呢個項燕同埋昌平君咧繼續反秦嘅。而呢個王翦同埋蒙武咧統率嘅秦軍咧就去掃蕩呢啲楚軍嘅餘業啦。咁啊，終於就打死咗呢個昌平君。而呢個項燕亦都喺淮北咧係兵敗自殺。去到25年嘅時候咧，王翦嘅大軍咧終於平定咗長江以南一帶，降服咗越族嘅首領，就整咗個會稽郡，即係南邊呢個啦，江南噶啦，楚國就徹底咁樣滅亡啦。去到5月，即係再過多2個月咧，秦國為咗慶祝消滅楚國，特許天下聚飲啊，即係請你飲酒啊！呢個即係非常之高興，因為楚國真係好難搞。咁跟住咧就秦咧就開始捲席天下啦。咁啊，燕國咧呢個弱小嘅國家咧就即係諗心生一計，點樣可以阻止呢件事嘅發生咧？就諗到大家都知道啦，荊軻刺秦王啊。咁啊，當時咧燕咧就有個燕王喜，咁啊有個燕太子丹嘅。咁啊以前咧就去過趙國做人質個太子丹。咁啊大家記得啦，嬴政細個嘅時候都係喺趙國，咁所以佢同太子丹咧好鬼 friend 喎兩個。咁後來嬴政立為秦王之後咧，太子丹又去到秦國嗰度做人質。其實啲王子都好鬼慘嘅啫，即係唯一佢可以做嘅工作咧就係做人質嘅啫。咁啊嬴政呢條友咧係即係衰到冇人有㗎啦，咁就即係虐待呢個太子丹嘅。太子丹咧就好 Q 興，於是咧就即係走咗佬啦。咁太子丹翻到燕國之後咁成日都諗住要對付呢個嬴政啦，但係咧燕國就好弱小，連趙國都打唔贏，點能夠即係同秦國開戰先得㗎？咁佢個太傅咧就教佢，太傅叫谷武就為秦國國土遼闊，戰事又多，而且咧地形咧又即係好險要，話喂太子丹你真係千祈唔好因為一時意氣走去即係搞到國家都滅亡啊！咁呢個時候咧就秦將范於期，即係之前所講嘅桓騎啦咁呢個范於期咧就走咗去得罪咗嬴政喎，就逃亡去到燕國，咁太子丹就收留咗佢啦。不過谷武咧就呢個即係太傅即係師傅咧就好反對太子丹咧收留呢個范於期嘅。佢話喂，你咁樣搞即係俾個口實嬴政去搞事，遷怒於燕國嘅啫。如你唔想俾呢個嬴政一個藉口嚟到攻打燕國咧，應該就趕呢個范於期去匈奴嗰度。咁咧就然之後我哋提倡6國合縱，北邊咧就連結埋匈奴嘅勢力，咁先至可以對付到秦國嘅喎。咁太子丹咧就話喂，呢個策略搞得嚟都瞓咗入棺材啦，而且范於期都走投無路咯，你仲叫佢去匈奴嗰度逐水草而居，咪即係叫佢送死？喂，我堂燕國太子唔能夠因為害怕秦國而唔要而放棄呢個范於期嘅喎，所以我唔接納呢個建議。
咁啊，谷武咧覺得你個太子丹即係太過短視啦，為咗結交樊於期而不顧國家嘅大禍。咁於是乎咧，佢心灰意冷之後我就唔撈啦。咁我不如推薦一個人叫田光啊，呢個人嚟輔助你啦。咁呢個田光咧就去咗見太子丹喎。咁呢個田光就帶咗一條友，就叫做衛國，係一個衛國人，就叫做荊軻嚇咁樣嘅。咁啊介紹咗俾佢兩個識啦。咁咧呢個當時咧呢個秦軍咧已經消滅咗呢個嘅趙國啦，就駐兵喺中山啊，之前都有提嘅。咁啊直指燕國啦，哇！燕國嘅君臣咧都覺得大禍臨頭喎，所以咧就同呢個趙國嘅即係剩餘落嚟嘅趙公子家結盟嚟到防禦秦國。咁太子丹認為其實依家得翻魏、楚、齊、燕4個國家嘅合縱都冇乜意義啦，已經係嘛？佢話我哋不如咧派個勇士去秦國，好似當年曹沫挾持齊桓公咁樣，逼呢個嬴政咧係歸還侵佔各國嘅土地。如果唔答應咧，我哋就殺死呢個嬴政，令到秦國陷入內亂。荊軻咧就係呢件事嘅最佳人選啊！咁所以咧，太子丹咧就尊奉呢個荊軻咧就做上卿喎。咁荊軻咧就為咗幫呢一個嘅太子丹咧完成佢刺殺呢個嬴政嘅計劃咧，咁佢知道咧原來嬴政咧就懸賞即係有花紅嘅黃金1000兩嚟到咧係封萬戶侯嚟到買呢個樊於期個頭喎。咁就話同樊於期講不如你自己搞掂佢啦。所以喺秦王政20年咧，燕國咧就以荊軻為士，秦舞陽為副士。咁咧就帶埋樊於期嘅人頭同埋燕國嘅地圖咧就出使獻俾嬴政啦。咁荊軻咧就帶住呢啲價值千金嘅禮物，佢咧就係賄賂咗嬴政一個臣子咧，就叫做蒙嘉嘅。咁呢個蒙嘉咧就翻轉頭咧就喺嬴政面前猛咁講好説話啦。咁嬴政就好鬼開心，於是咧就安排咗好隆重嘅9賓儀式，親自喺咸陽宮咧接見荊軻同埋秦舞陽兩個人喎。荊軻捧住呢個樊於期嘅首級，秦舞陽咧就捧住地圖嗰個盒，按照正副使嘅次序前進啦。行到去殿前台下面嘅秦舞陽咧，突然間臉色突變喎，驚到騰啲啲陣，啲大臣都好奇怪。咁荊軻咗啦，秦舞陽咧就係一個蠻夷之人嚟嘅，未見過天子嘅威嚴而心生恐懼。呢個荊軻都即係幾有急才嘅嚇。咁嬴政就好啦，荊軻你不如將秦舞陽嘅地圖遞上嚟。咁荊軻咧就將個圖呢個就好出名啦，圖窮匕現就將佢搞掂啦，就係有把匕首係捽咗毒嘅匕首嚟㗎。根據歷史記載荊軻左手捉住嬴政嗰衫袖，右手就拮向嬴政。咁嬴政就非常驚恐，就企起身想要咧逃走啦。咁而同埋咧想要拔劍，但係咧因為呢個劍咧就太長啦，就掹唔到出嚟喎。咁荊軻追住呢個嬴政嚟走，嬴政咧就圍住條柱嚟到奔跑嘅。咁其實個場面都相當滑稽嘅。由於事情太過突然啦，啲大臣都呆晒，即係唔知點做。而且根據秦國嘅法例咧，殿上面嘅侍臣咧就唔准帶兵器㗎，即係喺個殿上面咧只有天子先准帶兵器嘅啫。武士咧都喺個殿嘅下面，就唔能夠上殿嘅。咁呢個時候咧有個御醫即叫夏無且將一個藥囊咧就抌向荊軻。荊軻咧就伸手擋咗一下，就趁呢個空檔咧，嬴政就將把劍咧就擺咗去個背脊嗰度，咁就掹到出嚟啦。回頭一斬，咁斬斷咗荊軻嘅左腳咁你知啦，即係兵器嘅嘢，一寸長就一寸強。咁佢攞住把劍，梗係好打過你攞住匕首啦。咁荊軻都唔蠢得晒㗎，雖然斷咗隻腳啫，將個匕首抌向嬴政，可惜眼界太差。我又覺得即係荊軻啲武功都即係好鬼渣嘅啫。呢一個天子即係嗰個嬴政根本都唔方好打得去邊㗎啦。你即係身為一個刺客，即係咁搞咗咁耐都吉佢唔中，最後即係放飛劍都抌佢唔中，咁你即係唔死都冇用啦。荊軻真係呢個嬴政好嬲，斬，連續斬咗荊軻8劍，斬到佢變成肉醬。咁
咁嗰啲武士衝上嚟咧，就將呢個荊軻亂刀斬死啦。咁事後咧嬴政咧都係即係論功行賞啦，咪賞賜咗群臣啊。其中咧呢個御醫嘅夏無且咧就阻攔荊軻有功啊，就賞賜咗即係黃金咧200兩嘅。呢個嬴政咧大發雷霆啊，於是喺20年咧秦王政20年啊，命令王翦新勝嘅軍隊好過易水，就攻擊呢個燕國同埋代嘅軍隊，代即係趙啦嚇嘅喺易水之西咧大敗兩軍嘅。其後一年咧秦軍咧就攻陷咗燕國嘅首都薊城啦。咁呢個燕王喜啦、太子丹啦、代王嘉啦，即係頭先嗰個趙公子嘉啦，就帶晒全部部隊退守遼東。咁王翦咧就唔再追擊啦，就我病得好鬼緊要喎，就帶咗軍隊翻嚟秦國。秦王咧就改為派李信咧追擊呢個燕王同太子丹啦。咁太子丹咧就即係匿埋咗。咁呢個代王嘉咧就建議呢個代王嘉咧都係即係啲性格都係非常嘅艱險啊。佢話：喂，不如我哋殺鬼咗太子丹，去睇下即係秦王會唔會寬恕我哋啦咁樣。咁燕王就話都好喎，咁樣於是咧就揾人殺咗太子丹，就將個人頭獻俾嬴政。其實呢啲咁嘅嘢即係邊會奏效㗎啦？咁秦軍咧就暫時咧放佢一馬，就將所有嘅兵力咧調去南線攻打楚國。咁呢個燕王喜嘅代王嘉咧就可以喺遼東嗰度咧就即係嘆多幾年啊！咁但係咧點會忘記你啊？5年之後啊，黃墳奉嬴政之命咧，係大軍咧掃除咗燕國喺遼東嘅殘餘勢力，又係捉咗你燕王喜同埋代王嘉，咁燕國咧就徹底咧就係滅亡啦！嚟到呢個時候，咁咧就好，今日咧都過晒鐘啦，咁講到呢度先啊，下一集咧我哋會講如何咧係滅齊嘅嚇，咁到時再見，拜拜。